而家喺 Brian 身邊就有咧3位咧八爪魚嘅前主持人喎，就有 Sunny 啦、Cindy 同埋 Clifton 嘅。Hello，不如同我講一講咧你哋嘅近況啊嘛，不如Cindy 先啦。翻嚟做翻啲文職嘅工作啦，咁樣咯，係啊。咁但係得閒冇事咧，咁我都依然咧好留意呢個點講咧，呢個娛樂圈嘅嘢嘅。咁我都會成日咧走去睇下啲演唱會啊，咁啊睇下啲舞台劇咁樣，因為呢啲溫哥華都係冇噶嘛。都好精彩嘅，不如Clifton 講一講到你啦。我驚溫哥華啲觀眾咧已經係忘記咗我嘅，係啦。近況咧其實工作上就同以前差唔多啦，都係主力係以一個化妝行業繼續去做嘅。咁啊，但係業餘嘅時候都會做下舞台劇啊，做下一啲司儀嘅工作啊，等等啦，就係咁啦。佢哋都係仲喺呢個嘅娛樂事業之中喎。少少啦，少少啦。係啊。OK，好。Sunny 咧，咁你又點咧嚇？我翻嚟4個月啫，你冇話我唔識我啊嘛。咁你都係離開咗，都要問一問嘅係嘛？買翻嚟4個月咧，咁啊金融風暴揾唔到工嘅情況之下，唯有翻嚟繼續學生生涯咯。寒窗苦讀好慘嘅，不過都係新年快樂咯，大家。呢一個新年願望都幾好啊！咁不如就係咁依講一講啦。新年有啲咩嘢嘅祝福嘅説話俾大家溫哥華嘅觀眾們咧？咁啊，今年咧溫哥華特別凍啦，咁希望大家咧喺溫哥華過一個好溫暖嘅新年啦。咁就小朋友快高長大，夫妻就甜甜蜜蜜啦，咁樣咯。好。我比較實際啲嘅就祝大家不勞而獲啦，揾多啲錢啦，出入要小心啦，因為我知道落雪好勁啊今年，咁同埋希望小朋友快高長大啦，學業進步啦，等等等等啦。凡事小心啦。咁Sunny你啦。我最希望自己學業進步咯，咁啊順便希望大家都學業進步啦，係咁多。好，唔該晒3位嘅主持人嘅。